各位朋友，多謝多謝。首先真係要好多謝你哋犧牲咗少少食飯嘅時間，一係提早咗，一係晏啲先食，然後嚟參加今晚呢個講座。咁我哋好榮幸呢，係請到3位大老倌。我哋首先歡迎輝哥、龍哥同燕姐。我介紹我自己，我係鄧古美。咁樣呢，亦都係嚟緊呢2晚3國嘅可以話監製啦。咁係好多謝康文署邀請我哋嘅劇團去主演今次呢個中華文化藝術節嘅其中演出。咁你哋我相信已經或者會睇過其他嘅戲曲或者其他嘅表演啦。今次咧好開心，因為康文咧係用咗《三國演義》呢本其中6大才子必讀書嘅其中一本為主題。咁即係我哋商量過之後咧，就係決定演出輝哥好拿手。係12年前最後一次㗎啦，亦即係12年前係上次演嘅《周瑜歸天》啦。咁仲有龍哥嘅戲寶就係長坂坡啦。咁呢出戲咧，長坂坡都係輝哥寫嘅當年嚇。咁仲有燕姐係好唔介意，點解咧？因為三國戲咧多數係男人戲啊。即係冚唪唥都係三國啲英雄文，好少女人戲。但係燕姐都一滴都唔介意，我一問佢，佢就 OK， 肯參加呢2出戲嘅演出。咁我哋先講下呢2出戲嘅故事好嘛？即係介紹啲咁多啦，輝哥唔該介紹三戲周瑜啊。講晒收得工喎。三戲周瑜其實咧就係呢出戲裏邊，好多人以為咧就話困城啦，咁啊趙子龍啦，跟住邊個咁啊，即係1戲、2戲、3戲就以為3戲就係蘆花蕩啦。其實唔係嘅，呢出係第3戲。第1戲咧就係嗰個叫做大戰嗰場啦，即係以前啊未呢套戲未出現㗎嚇。咁嗰場咧就係一個叫做死啦！我忽然間唔記得咗個戲名。唔係佛兒令啊！佛兒令1戲啊，佛兒令2戲咧就係三江口，即係回荊州佢接唔到賠了夫人又撤兵。第3戲咧就係呢一嚿嘢就叫做3戲。全本叫做3戲嚇，咁我哋舊時咧就成日以為黃鶴樓係1戲嚟嘅，原來黃鶴樓又唔係1戲，黃鶴樓唔關事啊，唔關事嘅，冇戲啊。咁所以咧就有時即係內行又好，外行又好咧，咁一講話3戲都唔知邊3戲係嘛？其實呢個咧就係第3戲，成出戲叫做第3戲。咁啊講就劉備借荊州啦，大家都知啊嚇，劉備借荊州就有去冇回頭啊，個個明㗎啦。咁就成日想追唔到，咁佢又美人計又咩嘢係嘛？咁呢個三戲周瑜咧就由美人計開始嘅嚇，其實就係即係金露寺看新郎開始啊。咁跟住咧就一計不成啦，咁佢回荊州嘅時候咧，又都整個孔明出嚟，整個周郎苗貴安天下，賠了夫人又撤兵。咁呢個其實係第2戲嚟嘅。咁啊，裏邊都有埋第2戲噶啦。咁第3戲咧就係後尾佢再想起兵，假途滅隙，咁就去明取西川，暗奪荊州。咁啊點知又俾孔明識破咗。咁所以咧佢至會戲得咁慘啊！戲死咗，結果係。其實呢出戲係咪叫做周瑜歸天㗎？又係叫周瑜歸天嘅，即係2樣都得嘅。咁咧喺嗰個3戲裏邊咧。其實佢喺嗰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話最尾孔明係俾咗封信佢，嗰封就氣得佢死啦。本來都未死嘅，
即係務求擊死佢為止。咁第三即係所謂三喜咧，就係最尾就歸天啦。咁呢個就係其實史實裏邊咧，周瑜係短命嘅，係短命嘅。咁呢個英雄人物咧，就我哋喺感覺上邊咧都覺得係非常可惜嚇。咁所以就周瑜歸天都係其中我哋粵劇嘅一出即係比較完整嘅一出古老戲嚟嘅嚇。龍哥，咁你介紹一下呢個長板坡啊？我哋幾時第一次做㗎？輝哥，我記得輝哥寫嗰陣時寫得好辛苦㗎。我哋係咪1996？係咪咁啊？真係好似係嗰個高山劇場。高山劇場封咗頂，係啦，舊時露天㗎，舊時露天㗎。後半 part 嗰度係露天，前半 part 有嘢遮。係咁啊，封咗頂之後咧，就開始做呢套戲。咁當年咧就係輝哥就係負責安排呢個劇本攞資料，咁亦都好多謝劉老師啦，劉筍老師咧，咁佢咧就幫我哋套用真係京昆裏邊嘅長板坡嘅情節，佢哋嘅上場落場啊，點樣套路啊，有咩身段啊，有咩人物安排，就轉移過嚟我哋呢個粵劇裏邊咧，喺個舞台呈現俾各位觀眾去睇。咁當然派各方面當時咧個陣容咧都係好鼎盛啦嚇。有邊個啊？記唔記得嗰陣時？嗱，長板坡咁其實咧下半場咧先係講到嗰個走嗰欄嘅。其實之前咧都有呂布啊，有曹操啊咁樣咧，就係嗰個青梅煮酒啊嗰啲橋段。咁當年咧有即係前輩啦，咁有普哥啦，咁咪飾演曹操啦。咁有強哥啲前輩佢係飾演張遼張遼強哥係蔡麒麟係啦，佢係飾演張遼嘅。咁之後咧，咁就係有上半 part 有呂布咧，就係龍貫天啦。咁亦都有燕姐啦，咁就係佢係做媚夫人。咁細女姐咧就係金夫人，係啦。咁跟住咧，時唔係泳兒定邊個？好似係好似係泳兒，泳兒同埋好似係咪有美玲啊？好似都唔記得咗啦。太耐啦，好耐。我都係啦，不過當時咧好多人在生，咁而家好多前輩都走咗啦。咁所以我哋亦都係趁住呢出戲咧，回憶啊，係老中青三代。咁燕姐，你無論做貂蟬，因為做孫尚香，你都係同阿倫譚詠麟做對手戲嘅喎。我想問你嘅感覺係點樣咧？考我佢喎，你要答㗎，你要答嘅。其實真係幾難答㗎。我有個習慣好得意嘅，我嘅習慣就係中意自己同自己做戲。我唔理我個拍檔係邊一個，我都當佢同我做緊戲咁樣嘅。咁其實咧就默契呢樣嘢係好難嘅，除非真係我哋合作咗幾十年，即係你行一步，我已經知道你去嗰度得啦，我行去嗰度就你咁樣。即係我哋已經係呢啲就叫做默契。但係你話同而家時下嘅新人一齊做，唔可以講得係默契，因為點解？佢仲忙過我，係咪啊？我等排戲坐咗喺度，原來得一日嘅啫。咁我唔介意呢排幾耐都係嘅。其實排戲係你自己嘅啫嘛，你自己排咗嗰個戲，你自己寫咗。我習慣就係我一排戲嘅時候，我就揸住支筆。我叫你寫去邊度？你要叫去邊度啊？我喺呢度。我咪翻去咧，我就自己去諗，我自己去點樣去做，然後我先至諗隔離。但首先要知道隔離嗰個係點樣做戲先。佢要你點樣行，你就要迎合咗佢先。迎合咗啦，你自己翻嚟就去諗你自己嗰 part 啦。諗到你自己嗰 part 咧，咁你自己做戲其實個默契咪喺你自己嗰度咯。
你唔需要一定話去一定要揾一個好好嘅拍檔或者咩？當然啦，有啲咁好嘅拍檔，恨唔到啦，係咪啊？唔係成日都有咁嘅機會俾你噶嘛。咁但係我覺得我又冇所謂，因為我由我開始出嚟接班，一路到可以咁講，我到而家啦嚇。我筆下同好多都係新人一齊演出嘅，好似阿芬啦，李麗芬啦，李麗芬係蓋明輝，又話咩阿烏啊，係咪啊？阿烏係好多啊，又韋俊輝，即係好多呢啲咁筆下咁多啊。咁你話你要呢啲同你有默契，其實係好難嘅喎，因為你係同佢新拍檔啊嘛，你好難攞到噶嘛。你除非真係幾十年嘅，你行一步，我已經知道你我知你一跨腿，我已經知道你喺邊度㗎啦。咁即係呢個默契咧，就係要好耐先至可以攞得到翻嚟。但係同新人做戲咧，就有靠你自己去思維。最緊要你知道佢嘅方針，然後你自己去迎合。呢個我覺得係喺我演出嘅時間咧，我係最叻一樣嘢咯。咁我想話咧，我哋依兩晚啊，係老中青三代啦。咁其實輝哥同郭燕姐，你哋係而家嚟講係最前輩噶啦，我哋嘅粵劇。唔係，仲有好多呢啲。即係你哋係前輩啦。幾大都唔認啊！咁我想問係即係點解會你唔認？咁點解要帶住啲咁多後生仔做咧？喂，你冇後生係唔得㗎喎。第一就唔夠人啦，我哋已經係嘛？即係一隊足球隊都要11個㗎嘛，就算冇後備都有11個出嚟㗎嘛，係嘛？咁即係你唔夠人。第一，第二咧，咁冇理由有後生嘅好嘅你唔用嘅，係咪啊？咁亦都我哋本身幾多輩人接觸到幾多個人，係嘛？我哋有陣時睇翻啲舊相，自己都笑起上嚟。成張相得我一個做緊戲嘅，即係而家冚唪唥知去邊，轉行有轉行係嘛？走咗去第度，走咗去第度，乜咁得意嘅喂？成張相我試過啦，真係一張相得我一個做緊戲，咁你又真係心都寒埋喎。即係你讀書嗰陣時啫。唔係啊，唔係啊，我啲唔大唔細嗰陣咧，有時有一兩張相真係成班都唔知去邊啊！即係有啲係知道嚇。唉，嗰啲係啦，嗰啲係更加啦。移咗民啦，係啊，好多咁有啲移咗民，有。咁有啲係做咗唔做啊嘛，係嘛？咁即係話咧，我哋都要嗱，唔好講到咁偉大嚇，唔係話我哋好落力去栽培新人，但係新人你一定要用嘅，係咪啊？佢做得嘅你就要用嚇，佢亦都攞經驗，亦都係咧，好我哋舊時都係嘅，同一啲前輩做戲，你係吸收咗好多。你自己就算個前輩執手教你，都冇喺台上咁好，因為你自己喺屋企或者喺練功場個前輩教你，佢冇嗰啲神采㗎，佢係教到你啊！呢度係拉山，嗰度係踢甲，係咪隻眼係望邊度？佢教到你㗎，但係佢唔係個感覺嚟嘅，有鑼鼓、有燈光、有觀眾，個前輩行出嚟都唔係嗰件事，係嘛？完全唔同嗰個人嘅，咁你即係你點吸收啫？如果你就咁喺個練功場吸收唔到嘅。所以我覺得咧，就同前輩做戲，其實係最好嘅吸收嘅機會。其實咧就自己都做過年青嘅後輩啊嚇。咁見到前輩嘅時間，而家等於調翻轉啦，幾廿年後，就我哋而家又見翻有啲後輩嘅時間咧，就係我哋自己嘅影子。當年我哋自己都係咁傻瓜、失文魚嚟嘅，都係咁樣女共嚇。咁其實咧。作為一個後輩後學者啦嚇，我哋叫後學者，其實主要咧都係自己係第一有嗰個心去做先啦，其次有咗個心之外咧，就係要謙虛啦。呢個真係你即係唔好俾各種環境影響，或者某種嘅光彩啊，咁你就會好飄飄然咁。嗱，呢個真係一個可以講話。唔係話倚老賣老，係一個警世啲嘅説話。就算今日你喺個台度得到好大嘅喝彩，或者係好多人讚賞你，
咁呢個當然一半係鼓勵，一半亦都真係你有咁嘅水準演出咗先博得掌聲、博得喝彩。咁但係一半咧係鼓勵嘅，就千祈唔好真係覺得已經上岸啦，我已經得咗啦，得到啦，唔係咁樣嘅，係根本係一個鼓勵嚟嘅。你仲要更加俾心機去學，你先至可以得到所謂前輩眷顧你啊！呢個僆仔或者呢個僆妹，即係可造之才喎，俾多啲機會佢啦，你先至可以有咁嘅機會。如果你唔係嘅話，呢人一句已經得就得嘅，不過就咁啫，一個就咧就已經係反轉咗好多事實出嚟啦，可以。所以我覺得咧，我哋舊時做後輩咧，完全真係好規矩，所以俗語就話鵪鶉咁，係唔敢出聲嘅。尤其是排戲時間咧，完全係唔敢離開嗰個場地，分分鐘一跳咗話嗰場咧有你咧，一嗌去邊度啊？咁即係你都唔係揾食，打緊機，係咯，你都唔係揾食嘅，排戲喎，叫你嚟，你唔好理我排幾時排你啦。總言之，你係排戲，你就要 stand by 啦。排戲係吸收好多噶嘛，除非你話睇人哋排戲，你都冇錯收到好多料噶嘛。將來有機會做噶嘛，除非你話我去洗手間冇講。若果唔係嘅，根本你應該係全日就喺度等嘅。有陣時排戲，好似而家我哋咁，有啲演員或者係台柱，係咪嚇？喂，唔係啊，我幾點要走啦？跳咗我先咯。咁一跳嗰場有你嘅，咁你話我諗住順牌嘛，咁我未有啊，我話係咯。嗱呢啲咁根本咧就唔係作為一個後輩應該有嘅，其實真係嘅。咁你話你又話順牌，咁有特別噶嘛？咁或者我真係嗰個突然間喂唔得，喂台嗰度喂有啲嘢唔掂，我要翻去食。喂跳咗我先啦，咁得唔得先？嚇，咁所以話呢樣嘢咧，其實我哋後輩咧應該咧係真係要聽教聽話。當然唔係話冇理嗰啲鬧你啦，係咪？鬧得你嘅梗要教埋你啦。你舊時俾人鬧過無理嘅未啊？冇錯，我俾人鬧得多啦。唔係鬧完唔知乜啊，完全唔知啊，仲驚啊！今日你知啦死啦！我咩事啊？喂，實裝咩事？佢鬧我喎，係鬧完真係唔知㗎。有時指住你咁媽媽聲鬧完你咩事啊？我到底唔知，係嘛？你講一講嗰次鬧你點做戲啊？咁而家你就知咯。咪，我師傅鬧我，你咁蠢點做戲啊？咁咯嚇。咁我唔知佢鬧乜㗎。其實咧就冇嘢嘅，其實就一度咗。咁啊嗰時阿長叔新馬師曾先生，咁我埋去問佢，咁啊我同我師傅兩個去捉佢嘅嗰套戲。我話你打乜？佢打乜嘢啊？長叔㗎，喂得啦，你幾多個人？我兩個，嘿打二聲啦咁咯喎。咁啊翻嚟品俾師傅聽，打二聲啦咁咯喎。佢哋打第一個啦，我話好好咁打第一個，等咗成好耐噶嘛嗰場戲係嘛，咁我就等佢到尾啦，喂到尾啦咁一起快點係啦啩係咪？仲唔係？一掹把刀出嚟，一個跨腳埋去，咁佢叫埋隻手，我都冇拎嘢打咩嘅喎。哦，咁死啦！咁我埋去咁點啊？係嘛？咁即係真係企咗喺度啊，唔係講假。咁我師傅一手捉我走啦咁咯喎。走翻入嚟就指住我：你咁蠢，你點做戲啊？你成場戲睇住佢冇拎嘢嘅，打乜鬼嘢咧？咁係嘛？咁我拒絕，即係我唔敢駁嘅。我心嚟幾冤枉啊！佢自己話嘅喎，佢自己話打二聲嘅喎，係嘛？咁啊幾難得有個機會打二聲咁啊，走埋去同佢打係咪啊？就咁啦。咁呢個咧，而家咧就知啦，真係蠢，真係蠢。你睇咗成撅戲，佢都冇揸嘢，乜嘢空手掉咁打乜鬼啫？係咪先啊？所以係咁噶啦，係嘛？你而家自私咁咪死都好過唔知，好過唔知啊，仲係唔知，好過唔知。咁你哋身為前輩，係咪要教下徒弟啲規矩啊？即係唔好講做戲字，啲規矩咧，輝哥，你有冇收徒弟？冇，死都猛，冇，死都猛。我唯一一個徒弟係學寫曲嘅，死鬼埋啦而家，唉真係心灰意冷真係。我想問你，點解你死都猛收徒弟咧？其實咧，而家環境唔到你收徒弟嘅，唔係個環境嚟啊！你明唔明啊？你仲係揸住舊時嗰套同乜鬼嘢底啊？而家係嘛？
即係望到叫聲你師傅已經好俾面㗎啦，係嘛？即係嗱，我又唔係話佢哋沙塵，佢哋又忙，係咪？咁你有好多時佢出去做乜嘢唔通日日品俾你聽啊？係嘛？我品俾你聽，佢下下都問你，你都死喎，你又唔得喎，你又唔得閒教佢，可能係嘛？但係你話係咪徒弟咧，就一定唔係，因為我哋嗰行好衰㗎，鬧師傅先㗎嘛。啊，做成咁啊，邊個契弟師傅教咁啊？真係咁講㗎，係啊，唔係講粗口啊，真係咁講㗎。咁你即係無謂啫，係咪大家啊？不過佢有徒弟唔緊要，佢有徒弟。咁啊都係徒弟，咁但係問題即係佢咧比較多方面嗱，佢又好有心機。不過其實咧有陣時咧都到一個邊個係你徒弟先？龍哥你講聲。咁咪杜永森啦，係當年咧都係有拜師。咁但係佢係對呢個戲行裏邊每一個部門都係有興趣，都有接觸。咁但係其實咧，我都曾經講過，就係話到一個時間一個時段咧，你就要好似話就歸邊，係你想做邊樣就係做邊樣，唔可以話樣樣都唔係萬能，唔係自己玩。唔係佢而家可以，係，但係到一個時間你定咗落嚟咧，就需要真真正正係我想做乜嘢專長一樣。咁你話到有個時間話我咁樣都得喎，嗱呢個就係此乃後話，即係唔係話你喺呢個時段度又咁，陣間又後前台前，陣間又幕後，陣間又成咁，係啦。咁你變咗太多嘢感染到你嘅時間，根本你唔會專一咗一樣嘢，咁變咗做出嚟咧嘅嘢咧就冇咁好咯，危險咯，即係好似樣樣都得咁，但係問題係咪咁精咧？即係咁，主要你做到出嚟嘅，最初就當然係練下要好啲要最好，梗係希望咁啊，專係精益求精咁先啦。你做樣下得嘅，做呢樣佢都可以㗎，咁可以啫，係咪真係得咧？俾面啲講就話可以啫，如果唔係嘅時間，咁就已經係大家都明白㗎啦，係咪？好似話頭望下就知道你想做乜啊嘛，咁就即係知道人哋嗰個評語係乜嘢嚟㗎啦，係嘛？龍哥，你介紹一下長坂坡個故事背景啊！長坂坡個故事咧就係講到劉備同埋曹操咧，就係青梅煮酒之後放走咗佢之後咧，佢開始就同嗰班百姓黎民咧渡江嘅時間咧發生嘅事，就俾曹操咧係追殺佢即係咁可惡即係你居然反叛我啫咁就當然。趙子龍呢個角色咧，俾人哋感覺咧就係一個好忠心，即係話如果就睇戲都係㗎啦。你去到嗰度點樣艱難咧？陣間邊個出嚟咧？你哋嗰班就死，就係有咁嘅感覺，有個同感，即係俾人觀眾睇到喐緊咧，就係其實呢樣。咁點先可以做到呢個角色咧？嗱，唔係話我自己乜嘢，但我就係俾心機盡量去做啦。但係即係做好一個角色。要觀眾同埋你都墮入呢個角色咧，其實咧真係自己係需要鍛鍊嘅。首先你做好自己本分先啦，你都自己做到甩嚟揸支槍又唔穩陣，係嘛？即係呢啲台步又浮下，咁你邊有說服力話佢係保主過江啊？強姦成扎人埋都唔夠佢打，大佬你都手軟腳軟，撩琴勞斯芒咁死得啦，係嘛？即係。唔可以咯，所以你首先一定要練好自己嘅基本台步、身形嗰個亮相、個氣面，即係成日話個氣面，近時師傅都係話個氣面，大佬好空泛、好抽象。咩叫做氣面咧？就係個人個老倌或者個演員喺個台度做戲嘅時間，佢嘅表情同埋佢嘅神態。表露出嗰個演員當時嘅心情、喜怒哀樂，點樣去傳達出嚟，俾觀眾知道佢而家係好嬲，而家好開心。呢個就係嗰個戲面。大佬你唱完一大段半個鐘頭都唔知你喺度做乜嘅，都係咁樣咁唱，咁樣根本就係觀眾係
即係眯埋眼開咗心機聽都得啦，已經都唔需要睇個人做噶啦，根本係嘛？所以講話戲面就係、你能夠一出嚟嗰、個上場，當然台前幕後，尤其是鑼鼓嗰、個幫助你嗰個亮相嘅出場咧，真係好大。若果話頭佢打到你唔得心應手咧，咁你可以真係話頭嘔血咁滯啦。咁佢打得你得心咧，隨隨都食到應，你亦都俾足嗰、個、心機食應佢嘅鑼鼓，咁大家相得益彰咧。聽出嚟睇出嚟，觀眾一見到你出場就已經知道啊，好開心。一陣間咧佢係點做啦？就算睇過戲，其實好多都睇到㗎，睇過㗎，但係都明知㗎啦。一陣間佢就會入去咁啊，一陣間佢入去咁啊，咁其實知道晒嘅。不過問題點解做 live 咧？做現場咧就係次次可以唔同。上堂睇完同今堂睇都係咁嘅程式，但係佢走得靚唔靚，或者佢會冇多啲，或者有冇轉換咗少少咧？嗱，呢啲就係現場晚晚，所以近時一台戲14日7日一邊，7日一邊講究對台，都係嗰套戲，啲觀眾都係會去睇。咁嗱，咁我又唔好講翻轉頭話，咁嗰陣時冇咁多娛樂，冇咁多好嘅去處，當然梗係啦。咁呢個人都其中之一。咁但係冇啫。咁你都要我肯去睇得㗎，係嘛？學你話頭，我唔係去學戲喎，晚晚都去睇，係咪啊？傻㗎真係。咁你睇第二套得唔得啊？你轉第二套戲俾我睇得唔得？一套新戲做7日都去睇，起碼㗎啦。係啦。咁但係你又真係會覺得喎，就算我哋同台做喺虎度門，都睇到我哋嘅前輩。喂，今晚又好似同琴晚唔同咗。喂，琴晚佢又冇咗呢句，好似冇咗呢段。咦？唔知係咪減咗曲咧？係喎，可能我哋覺得唔好，冇乜謂嘅 cut 咗。嗱咁啊，以後咧，除咗睇一晚之後咧，你睇唔到啦，嗰段戲冇咗啦，刪咗。係會㗎會㗎。咁啊有陣時咧又話，喂唔係啦，加翻呢度乜嘢啦？咁就乜嘢？咁啱啱又多咗一段咁嘅咧。其實有陣時大家觀眾都知道㗎，不過就係佢靠個演員控制住，令到你哋拿緊個心情去睇。我帶你去睇乜嘢你就睇乜嘢，就係咁解。唔係話個個觀眾叫你去做乜你去做乜，有陣時未必係咁嘅。戲就係你帶動個觀眾，我覺得我陣間就會殺人㗎啦。咁你睇下個樣，哇係啊，睇下殺你騰騰，陣間仲唔殺人，即係咁。哇佢冤到霉嘅，一陣間都怕俾人恰到隻狗咁㗎啦。咁你真係會係嘛？因為你做咗出嚟先嘛，所以話呢個演員嘅功力，佢去到邊處應該點樣做咧？佢係帶動觀眾。咁長板波咧，當年劉老師幫我哋排嘅時間咧，當然佢係將個層次一幕一幕幾多出幾多入一路做晒出嚟。當然時代轉咗，今時今日我哋要再做，已經過啲20幾年後啦嚇，差唔多都接近30。咁我哋有啲情節我哋都冇愛到㗎啦，有啲多餘咗零碎得滯咧，咁我哋都。即係冇需要愛，亦都個演員好似話頭年深日久都開始漸長咧，有啲冇需要做嘅咧就可以減除咗啦。咁所以大家都係共同嘅。咁啊，如果有啲真係睇過第一次做嘅時候，可能都有啲記憶係喎。好似話頭嗱，提翻各位嗰陣時有把劍，嗰把劍咧就係青紅劍啊，咁啊斷槍槍又成嘅咁，但係而家都已經冇做啦，因為嗰度亦都係少少一個。過場式，一個環節，係一個環節。咁有當然又做埋啦。咁冇嘅時間，亦都唔會影響成個長板波嘅運作。所以變咗我哋咧有好多啲情節咧，慢慢都減咗啲啦。亦都唔需要個演員太過攰、太過辛苦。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唔係話偷懶。有陣時真係冇乜必要嘅時間咧，我哋有啲減省咗。我都要講㗎。即係你話10幾年前係嘛？我再做周瑜12係嘛？咁即係嗰陣12年前即係貴庚啊？係嘛13阿哥哥咁就嗱，我而家呢度都坦白講啦，離晒地嘅嘢我就唔做㗎啦。咩叫離晒地？太危險啦係嘛？咩叫離晒地？又掉毛又搶背嗰啲咧，就真係欠奉啦。但係我點解仲要做翻呢套戲咧？
就即係話整個規模仲要做翻俾人睇，因為而家冇人做我呢套戲，冇啊，一個都冇啊，嚇個個做親真係鹽曲醉秋郎係嘛？咁呢度去邊咧係嘛？即係呢度真真正正嘅三美洲魚去咗邊咧係嘛？咁啊都要點都好啦，做翻一次半次啦咁解。即係今次咧，我哋以古腔老戲為標榜。我想問一問，即係點解喺呢個年代，我哋仲要做老戲咧？你唔好問我，因為我係好古板嘅嚇，即係你話咩新嘢我都接受，但係老嘅一定要喺翻度，即係舊嘅一定要保留翻喺度嚇。咁無他嘅，因為呢個係規模，係我哋最早期打造俾我哋嘅先輩打造俾我哋一個規模。咁我哋咧係照翻佢去做咗先，冇人唔俾你做新嘢㗎，係咪？而家通街都新嘢啦，新到係咪咩？我都唔知佢做緊乜嘅都有係咪？咁但係咧，你話點咁咪反為啲嘢舊嘢冇咗喎？咁呢個係完全不甘心嘅，係嘛？即係戲曲嘅規格就係嗰啲時候產生嘅，即係係嘛？即係你曾經講過你講嘅話，梅蘭芳先生講一句就係移步不換形。戲曲的進步係移步不換形啊嘛！即係你而家睇張劇照，睇來睇去都唔知佢做緊戲喎。喂，呢套咩嚟㗎？喂，而家好多劇照你睇唔到佢做緊乜㗎？係嘛？你唔覺得佢做緊戲曲嘅，唔覺得佢做緊大戲嘅？呢個好大件事。咁即係話咩都得。嗱，我再講一句比較即係得罪好多人嘅呢句嘢都。而家粵劇係玩具嚟嘅，係嘛？玩具嚟嘅。有冇興趣？有冇身份證啊？有啊，咪有啊，玩下啦咁。你話邊個唔上得台而家？係嘛？嗰陣時上台你咁容易上到台啊？係嘛？而家唔係㗎，而家玩具嚟嘅啫，係嘛？咁即係冇得講啦。而家即係成個大環境，所以我哋又都冇辦法去違背一個大環境。唯有自己做自己事啦，係咪啊？咁你如果中意嘅，你咪睇下我咯，就咁簡單嘅，就冇嘢。講起即係新派粵劇咧，燕姐你啱啱你自己搞完嗰個孝莊皇后啦，咁你啱啱做完個孝莊皇后，你而家做古老戲，你覺得點樣咧？你自己接唔接受古老戲，或者你中意邊一樣嘢多啲？你辛苦乜嘢多啲？點樣咧？我就真係好坦白嘅。我由我開始學戲，一路到我做戲，到我而家，我對古老嘢都唔係真係咁上心嘅。呢句係好坦白，但係我有學過，我有學嘅，因為以前係必須要去學嘅。咁我學咗咧，就只係擺喺個心嗰度嘅啫。你叫我做，我咪做咯，係嘛？我會做，我都一定做。但係咧，我唔知係有少少抗拒啲古腔啊嗰啲咁嘅嘢，因為唔知即係我出生嘅時候，我已經係咁噶啦，即係好抗拒啲古腔啊嗰啲咁嘅唱。但係學我照學嘅，記我係照記，因為我哋以前咧冇得話俾本曲你咁樣睇啫嘛。教咗你之後，你就要死記，等咗喺個腦嗰度。佢冇曲話俾你聽點唱噶嘛？而家唔係噶嘛，而家我可以開個電視去睇下聽下，拎個收音機去聽下，就已經知道古老人點樣唱啦。我哋以前冇啊，靠死記嘅。所以師傅教我哋嘅嘢咧，我哋永遠喺個腦，唔係喺個本曲嗰度嘅。我哋冇曲㗎，係喺個腦嗰度嘅。師傅一叫我唱翻嗰支嘢咧，就原封不動咁唱翻晒出嚟。咁但點解我中意我唔好講話新派嘢啦，而係我係覺得搞一啲製作咧係有一個使命感啊！我係覺得一種使命感，係你搞一個好好嘅戲，你俾好多心機搞落去，即係你唔好違背古老嘢，唔好脫離粵劇。我覺得呢啲戲咧係應該
可以即係流傳落去咯，係咪啊？即你即唔好話完全話都喂你走出嚟行，好似做話劇咁樣。我又唔會做呢一樣嘢，呢個係好坦白嘅。我係粵劇就係粵劇，不過你話孝莊皇后係清朝。咁啊冇辦法啦，咁啊清裝戲咁解啫。但我冇違背粵劇，我全部我都係以粵劇咁樣去做唱嘢。我唔會話淨係唱小曲啊，唔唱幫我啊，唔會嗰啲，我亦都唔會。但係行嘅步伐啊，即係做戲啊，台前啊、幕後嗰啲，我全部都係跟翻我哋粵劇落去嘅。我覺得粵劇係唔可以脫離嘅。如果我哋呢個時間將個粵劇脫離咗之後，搞啲咁新到完全係好似話劇咁樣咧，其實係對我哋前輩係有一種我係覺得唔尊敬咯，係咪啊？其實我哋係粵劇出身啊，我哋唔係話劇出身啊，我哋唔係唱嘢出身，我哋係做粵劇嘅，我哋應該要將一個粵劇去推廣到永遠去流傳呢個粵劇，我係覺得係我哋嘅使命嚟咯。咁新派嘅嘢咧，我哋都好難講，因為而家實在太多人搞啊，各有各人嘅心水，又都好多觀眾，我覺得，哎呀，我中意笑啊！總言之，你講嘢引到我笑就得。有人問過，有人話馮國恩愁未了情，哎呀，我諗住入去大笑咁啊，點知啊喊㗎喎咁咯。真事嚟㗎呢件。馮國恩愁會喊，都有嘅，唔係話冇。即係你個入去喊啊，唔係諗住笑啊，入去喊變咗係喜劇嚟嘅。哦，咁佢唔知啫，呢個就。咁我又聽過，真係聽講話胡不歸點解唔好笑喎？哇！呢套戲都冇睇嘅，胡不歸都冇得笑嘅咁喎。咁我就喂呢套叫胡不歸喎，哥哥係嘛？咁你冇得笑咁啊？不過呢個咧就我哋好難咁講。如果你係咪個個人都好知道戲，然後至入去睇咧，我哋冇得咁要求嘅，係嘛？問題就係你吸引唔吸引到佢咯，係嘛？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而家係興咗搞晒好多嘢，就輕視咗真正戲曲嘅嘢咯，係嘛？咁你變咗大家所以我話係玩具就咁咯。好多真係唔使練功㗎。好多真係唔使練功㗎啦，咁你諗下，如果我着到闊袍大袖係咪？操兵咁行出去行街咁都行得出去嘅，係嘛？咁我睇住啲譜唱嘅啫嘛，有乜緊要啫？係嘛？學熟咁啲譜搞掂咗係嘛？咁我哋仲要練乜嘢咧？我問過一個導演㗎，問嗰個台灣國光劇團，佢帶咗套新戲嚟，咁我問佢，我話嗱，你而家水袖又冇啦，高香又冇啦。水法又冇啦，蘇口又冇啦，背旗又冇啦，板帶又冇啦，雞尾又冇啦。咁我練乜嘢啊？問佢啊，佢停咗喺度啊！大家真係停咗喺度。跟住咁啊，梗係有人打完場啦，梗係有人講咗佢顧左右言他，咁啊講咗第二樣。咁到我走，咁啊我嗰日喺新光做緊戲嘅，咁我話唔好意思啦，我夠鐘上台走先啦。咁嗰個導演就話：等一下，咁啊追住我出嚟 lift 口。剛才你講的，我回去真要思考。咁我練咗咁多，我冇樣用得噶喎，除咗唱，你明嘛？除咗把聲之外，冇一樣用到噶喎。你乜都冇晒啊嘛，冇晒咁我用咩咧？係嘛？即係呢個咧，其實就係好多人都冇思考到，好多人都冇諗到，到底戲曲練咗嗰啲嘢，我哋點用？咁呢個係危險㗎，係一個危險的東西嚇。咁就嗱我咧，你話我古板得嘅，但我好接受新嘢。我哋見到好多新嘢我都接受嘅喎，係嘛？幾廿年前我哋搞實驗劇團，我哋三個茂利係嘛？搞實驗劇團實乜鬼嘢驗啫？其實係嘛？俾啲叔父鬧到趴度。你哋嗰班咁友仔就搞黑社會啊！話我哋啊，係啊，真人真事㗎，呢佢哋個個聽過㗎。咁但係我哋咪咁做咯，係嘛？咁啊做咗佢哋哇幾有心機喎！你哋都咁咪咁咯，咁啊做成我哋幾個而家都仲捱緊係嘛？仲有得做，仲有得做，係啊！不過咁即係好似話咧，譬如你話唱翻啲古老嘢咧，
其實我哋真係承先啟後，我哋一定要知道咗嗰個基本。就算你喺台度而家好少唱，或者我哋唔唱，但係我哋起碼都要知道咗嗰個基本，同埋人哋問到我哋或者後輩某一段係想學或者想做嘅時間，請教到我哋嘅時間，我未必識，但係起碼我知道佢想講乜嘢，或者睇一段曲點。當然，其實好多古老嘢咧有專項，每一首曲、每一套戲、每一個排場都有好多專項，唔多。識咗就即係而家可以運用喺。其實好多時我哋唱好多嘢運用咗落嚟，大家唔為意啫。好似母以歸家康啊，咁呢啲喺平時啲曲度唱咗母以歸家康喎，咁係咩嚟㗎？咁咪就係今年喜叔裏邊其中一個嚇，就攞咗出嚟套用咗出嚟啫嘛。好似話頭，好似序子喎，咁有少少嘅咁，即係有陣時做翻個排場，當然係要唱啦。但係有陣時我哋都好多時會套用咗佢，拎咗出嚟啊！好似《天馬行婚》裏邊咁，你反善而往又物觀圖康，又話乜乜乜咁，咪就係佢啲句詞，係咯。即係如果你一識咗古老戲，咁套用咗咧就會識啦。有好多戲係套用咗，不過咧就好似話頭咁聽古老嘅嘢咧，生角即係我哋文武生小武或小生啊嗰啲咧，就好似多元化個花旦。花旦咧就好似比較獨孤一味，就係子喉唱慢板啊、中板嗰啲咁。但係如果我哋生個裏邊咧，好似話頭你唱平喉，好似元勳嗰啲咧平喉嘅，又可以唱霸腔，亦可以唱半平霸，即係佢哋個嗰個靈活度咧多啲。花旦咧就真係比較，譬如唱中板，咁你中板裏邊就係中板嘅格式唱。花旦最巧就係翻仙而往嘅啫。係啦，冇得轉。但係我哋好似話頭，我可以唱霸腔。唔得嘅時間半平霸，又或者可以玉帶咗嗰啲咁，再一個咪唱平咯。個變化慢板好，中板好，有得變化，咁就變咗係吸引啲。所以花旦唔係咁中意學，就係因為花旦最緊要就係翻仙而往，係啦，祭塔啊嗰啲。你大家唔明啊！舊陣時你知唔知翻仙而往係生唔學㗎？我做僆仔嘅時候啊。老師唔教㗎，聽日幾輪到你唱啊咁啊，冇學反仙而往㗎，我哋係啊，啲花旦唱咁啊，關你咩事啊？係咯，所以男嘅要帝女花咁啊。後尾砰一聲要唱喎，嗰啲祭塔幫咁樣出嚟，唱暗語嗰啲咁係嘛？咁啊將個套用填咗字出嚟，咁又用咗落去啦。咁其實裏邊，其實我哋都喺古老裏邊攞出嚟嘅啫，係嘛？唔係話古老嘢就冇用嘅，你而家唱咗唔知啊嘛。其實佢都冇根據來源。喂，呢段喺邊度嚟㗎？唔知㗎，求其有份譜有支曲唱落嚟，邊乜叔唱開係咁喎，咁我跟唱，咁嗰啲咩腔嚟㗎？唔知㗎，即係咁咯。咁其實嗰個就係已經係祭塔腔，連埋個版面填咗啲字落去咁唱咁解啫。咁我想問輝哥。我記得12年前嘅周瑜三戲周瑜咧，都係我搞嘅，都係康文署即係所謂買戲啦。咁亦都係當年你從藝60年嘅其中一場你嘅專場嚟嘅，好似。咁我想問啊，當時咧第1、2場你係冇出嘅喎，你個周瑜係揾第二個演員做嘅喎，你係收尾先出嘅。我想問你今次會唔會係一樣嘅？唔係，其實咧而家三江口都係我做，不過我就情商阿龍哥咧就做完場吹龜咧就休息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我上完件扣咧，要坐15分鐘再做過。咁啊年紀問題啫，主要係即係唔想自己真係太攰，真係太攰嚇。即係好似話頭將啲精神攰嘅用晒喺呢度，係啦。咁你變喺氣場方面咧，就係費事搞到上氣啫嘛。咁你12年前咧，其實我嗰陣時咧仲好做得，可以話。但係咧點解都留一留力咧？就係我都有啲保留，就我想做到最尾嗰度咧，仲要係即係我都仲有長輩有吊毛嘅嗰陣時。咁即係，但係而家梗係唔得啦，係嘛？咁即係話，我想做到最好咯，始終係想做到最好。
所以有陣時你話嗱，我哋內行人睇咧就好得意嘅。內行人睇咧就睇年紀嘅。當然你冇理由個觀眾原諒你噶嘛，係咪啊？不過你要大家知呢個咩年紀，咁就明啫嘛。內行人咧就飲姐有句説話，哇！嗰嘢做得幾好㗎，個僆仔或者個僆女，佢問佢有冇眼肚啊？嗰個嘢飲姐問咯，有冇眼肚啊？未有眼肚唔使睇住啊，唔使睇住啊，即係未有戲嘅嗰啲係嘛？未有人生經驗，未有戲嘅。咁我哋係點咧？我哋即係話，哇！嗰個做武戲做得好好啊！咁我哋敢問幾多歲啊？係嘛？喂，你廿零30歲咁啊，睇下爽啊嚇，關斗又好啊，咩啊腰腿啊咁啊。40、50咧就睇戲啊，開始唔該俾啲戲睇睇啊嘛。你仲係木口木面得個打字咁啊，咁啊唔想睇係嘛？得到7老80，好似我哋而家咁咧，阿伯你唔好喐住，我驚你扭親，一陣間做唔到係嘛？一定係咁噶嘛？咁你做咩戲啊？咪做戲咯，係嘛？做個戲，做啲規模俾人睇，係嘛？係咁樣啦。我哋都見過嘅，真係見過。就係八叔桂明陽先生，細路去睇戲又唔睇，你冇得睇噶啦咁。咁佢最後一次喺後台見佢真係扶住起身嘅，扶台撳凳咁起身，死啦！你做趙子龍，一陣你點做啊？係咪啊？啊！佢做追龍精虎猛，一翻入後台咧，係膊頭都撳住。咁佢就係嗰啖氣，所以演員咧就係咁，所以演員冇退休啊，真係冇退休。你退休就冇嗰啖氣，冇個感覺，你明唔明啊？嗰啖氣咧係其實維持生命，係啊，係真㗎，我唔係講假㗎。你死蛇爛鱔咁，你成日都死蛇爛鱔咁就越嚟越冧係嘛？如果你唔係，我成日都提起，哇！我做英雄人物係嘛？我又做呢個又做嗰個，咪碌眼吹鬚咁，咁啊爭好遠嘅喎。我即係我自己感覺嚇，你哋覺得係唔係我唔知啊。咁都係嘅，好似話頭，就喺屋企瞓覺，越瞓得多都越攰啦，係嘛？越唔係即係你唔夠瞓嘅瞓覺，梗係要瞓足啦。但係你日日都喺度瞓，越瞓啊越攰，越瞓啊越懶，仲唔想喐，呢個一定嘅啦嚇。頭先輝哥提起即係吹龜之後個三江口咧，咁係嗰個穿三角阿燕姐個身段喺嗰度好靚嘅喎，即係嗰個圓台，即係我穿三角觀眾要求靚，而你係做到嗰穿三角好靚，咁你要唔要練啲身段嘅咧？或者幾時練到幾時好集中？而家我佢幾歲就練㗎啦？好坦白，唔係而家練㗎啦。梗係啦。因為咧，其實係當你出嚟學戲嘅時候咧，嗰啲圓台啊、踢腿啊、所有反身啊乜嘢嗰啲咧，係你後生嘅時候就要練定啊。練咗我哋而家就叫做食老本，而家叫做食老本。唔係唔練，當我需要要走圓台要做乜嘢嗰啲，我自己都會去跑下步，去做下呢樣。因為點解咧？你畢竟係年紀大咗咧，你個氣力會差。你跑得下跑下咧，你會咁樣噶嘛。但係若果你出去做戲，你死啦！你要唱嘢噶嘛，咁點唱嘢咧？係咪？所以咧，將近到自己要演出嘅時候咧，真係要做呢啲咧，我哋都要去練翻下嘅。但係你話長期咁去練咧，其實而家真係都已經係少咗㗎啦，因為年紀嘅問題啦。咁而且咧又好少人會同埋陪你一齊去練啦。練功啊真係要人陪㗎，冇人陪好悶㗎，自己個人咁。呢個好似走完台就走下去。唔好唔生性，要練翻。不過唔好生性過頭，練到將近做攰晒咁咪死得係嘛？但你即係所以起呢個係好碼緊要，準備功夫你自己做得好好咯，需要嚇。我知道講即係撐開筆，阿華哥咧即係文千歲咧，佢而家應該有90未到。哦，佢大我7年。哦，即係86歲啦。87。咁86、87啦。咁咧，佢聽心姐講咧，佢而家喺美國仲有
朝浪腿嘅。咁我想好勤力㗎，佢好勤力㗎。佢真係朝朝仲浪腿浪我好多成半個鐘以上嘅。我想問龍哥，我知道你好多時都租咗百和學院練功嘅，仲係你近日有冇咧？有嗱，正如好似燕姐講，我哋嗰啲而家練咧，當然唔係好似後生嗰陣時又咁啦。但係你好似話頭，你都係要温住。好似話頭穿三角喎，係人都識啦。咁啊，仲三插花係嘛？即係咁。咁但係你點樣走得佢靚同埋密麻麻嘅腳步，尤其是嗱花旦你梗係睇密腳。咁如果我哋腳識做到高喺後 hold 啲嚇，咁你行出嚟唔好揼下揼下蹬下。咁老實講，咁你睇唔到我有咩唔好睇嘅時間，你覺得唔會啊？咁但係你點樣先可以整到套冇嘢咧？成日都講話做完某些動作，好累贅嘅板帶、水法、馬鞭、槍又劍嗰啲，一大輪完咗，定一定，絲毫不亂。咁但係一般觀眾睇完就話冇嘢嘅。冇嘢冇啊！咁睇係冇嘢頭先我咪亮個相，輝哥喂，咁你亮個相可以一絲都不亂喎。係啊，咁你係個難度喺邊度咧？嚇，就我係呢都試過㗎。我做慈郎洲，係咯，咁啊去過個咩啊？盲中盲中啊嚇，咁啊走個邊，嗰啲人諗住想睇嘢。喂，輝哥都冇嘢睇，我話係啊，你着翻我咁樣早次俾我睇，你着翻我咁樣你早次俾我有睇。着啲乜嘢啊？掛劍、板帶、水法、草帽係嘛？我係啊，我做晒嗰啲所謂13響啊嚇，咁跟住飛腿咁即係企咗落嚟，我係冇嘢㗎，係真係冇嘢㗎。有咩啊？個個得嘅呢啲係冇錯嘛？喂，你照我咁着完之後，你做翻一次俾我睇。所以嘛，着住件扣，着住背企，即係有陣時話你唔係話刻意去啊嗰啲背企點解唔亂？唔係，但你照正常咁打，唔好喐得咁緊要，已經係唔唔係你平時係真係着過嚟練，係咯你就知道嗰啲嘢喺邊嚇。最緊要你知道嗰啲嘢喺邊係嘛？就唔會擒老師摸咁叫住。即係有所謂有個竅門，有陣時有某些動作咧，當然老師都話有一個竅門㗎。係。咁嗰啲就唔同啦，但係普通一般嚟成嘅，唔通你下下喂又咁就點樣就啫？冇得就噶嘛，你都係要照做噶嘛。係某些動作難度啊，或者有啲成嘅咧，你就睇下先去邊樣，或者先去板帶點樣再踢腿，又點樣反身個背企點過，即係樣有先有後，或者拎到把劍先，冇俾把劍墜。練出嚟噶嘛，嗰啲係咪練出嚟噶嘛？咁即係話頭，你走圓台，密腳咁走，點解我哋要走埋八字咧？就係穿三角。你就咁揼轉咁走圓台，反圓台揼轉咁冇問題啦。咁一走就八字，一走個八字就走個亂晒龍八字，即係等於穿三角啦，就係咁樣穿啦。咁你走個八字，咁樣點樣靚咧？咁你揼下咁又係咁走，走得佢靚，有個身段。有個台步點行，順住點樣去，着乜嘢嚇？着水袖嘅時間係點去？着武槍係點去？揸把子係點去？即係呢啲係要練。平時咁梗係會懶啲啦，尤其到而家年紀，有冇咁神心咧？咁自己都唔係揞住良心講，都係冇咁神心。但係當你一有演出，唔到你冇啦，因為你係要面對觀眾，係啦，你都要面對觀眾同埋。觀眾係俾錢去買飛去睇戲，咁你係啦，你要教，你唔可以話得㗎啦，佢哋唔知嘅，唔覺嘅，冇知我唔知，係啦，唔覺我點會唔覺？所以即係話你只要對得人住啫嘛，所以自己嗱我盡咗力做唔到或者做唔翻咁好咧，咁啊冇得講啊。不過咧又真係要小心。就唔好過龍，一過龍咧就將人做咗親攰晒。所以咪話就住咯，唔知點好。所以咪話就住咯，所以我哋而家嘅練功唔係話好似有陣時咁，哇就企到十下腿啦，由左腿、右腿、右橫腿，唔係咁噶啦。啲人問我練功，我話得。如果咧好似我哋舊時咁練功咧，5分鐘就 call 定架白車喺度。係啊，唔係咯， 5分鐘到㗎咋，係啊，最即係多都係。我哋唔係嗰陣時咁啦嘛。我就係咁練功，你真係。由幾多20、30下語，係啊，咁唔係咁嘅，只係話練翻啲手力，點樣去練咧？咁你自己正式話頭量力而為咯。我練幾下夠啦，有啦，算啦。
揾到個力係出到台未必要使用到咁多嘅，咁你有就唔好話手軟腳軟撳落去，一下唔係熱個手腕咧就，即係你用翻到力去。真係唔得㗎喎。係啊，嗱我你一試過慣就唔得嘅。我真係試過好似係咁嘅，係好耐冇虎跳，係啦，即係半邊月啊！一撳落去，一撳就係咁一下嘅啫，手腕嗰度呢3個月啊，即係刷牙都刷唔到，係啊，估都估唔到嘅，就係一撳嘅啫。所以即係你耐唔拿頂啊！你話耐唔起虎尾就係咁噶啦，一咁樣壓，哎呀死啦！咁就其實冇事嘅喎，唔係傷咗嘅喎，但係咁壓咁就好啦，咁啊冇晒力啦。同埋你練功差啲把子你槍咧，好似話頭你嗰個教啊呢啲咧，你要喐咧，你自己唔喐翻咧，你到時喺個台度喐咧，可能你就過咗龍，因為做嗰陣時咧好麻利嘅，你又可能又心爽嘅喎，咦冇咁耐個身又跳得爽喎，好啦，咁就類似啦，咁你一下速度咧係唔知嘅。一亮咗個相之後，哎呀，整到之後再喐下添咩，開始痛添咧，你就出事啦，就係咁啦。所以話其實練嘅時間，我哋而家練咧就係一路慢慢柔柔地咁温住嚟去練，去走一次嗰啲動作嚇，即係唔好太快，慢慢咁走翻，跟住一路順序咁去做翻。熱身啊！熱身啊！熱身。所以踢足球，你睇下嗰啲係喺個畫面見到嗰啲。係咁又咁喐咁喐，唔係咯，猛咁出場嗰陣時，後備都係啦。喂，唔知出唔出場嘅喎。冇份踢嘅都咁。拖定你喂做後備啦，咁佢就行嚟行去喐嚟喐佢，可能人家話佢唔使喎，佢得喎，咁你又坐翻喺度喎，即係咁。呢個咪就係 warm up 咯。我仲有個問題想問啊，點解做親三國戲個趙雲就永遠都唔換衫嘅？個周瑜又永遠都唔換衫嘅。嗱，呢個係觀眾問過我，但係我知道你哋係換咗好多件扣，好多件網，都係白底衫藍。點解咧？因為嗱，其實咧嗱，我哋廣東班咧可能咧就比較靈活啲，尤其是以前着膠片、珠片啊，成咧就好多時咧就唔計較點樣嘅。求其着咗出去，見到觀眾話靚 OK 就得㗎啦。咁但係喺京劇、昆劇經裏邊咧，佢哋個行當呢啲分配咧係唔可以亂嘅嚇。有幾個角色咧就係固定咗㗎啦。咁就大家都知道頭先講啦，趙雲咧佢一定係白底衫藍。咁你不論你件扣個圖案係點咧，除非你好細心睇啦。咁唔係喎。佢條邊嗰度係藍邊，個筒係紅色嘅，或者嗱，咁即係你或者係個圖案受到啲乜嘢咧？咁除非好小心啦。如果唔係，都係白色啫喎，都係白底衫藍喎。咁藍咧有啲深啲，有啲淺啲。咁但係你唔好理，總言之，我唔脫離咗嗰個規則，我換10套都係我嘅事，我唔換你都唔可以話我錯。總之我白底衫藍就冇壞事。其實你有好多件戲服掛晒喺度，係淨係做長板波嘅，但係套套都差唔多款。咁因為你白底衫藍，咁啊大致上咧個係離唔開乜嘢嘅，尤其是固收嘅嘢，係嘛？個旗裏邊啊嗰啲平金啊或者成啊睇下係點樣咯，有啲係收龍。咁你好似周瑜咁就一定係粉紅色啦，係嘛？即係規定。其實咧。呢個規定咧，雖然冇話寫到明，但係學戲嘅人一定識嘅。已經知㗎。乜類角色着乜嘢，一定識嘅，冇唔識嘅。唔係啊，我見過呂布應該係着黑球，我都見過。唔係着黃色球。係乜嘢都見過啦，我係總之。見盡啦。總之你唔好講係嘛，人哋着係人哋嘅事，自己就要規規矩矩。但係有啲角色你確係冇得換㗎喎。孔明你唔着八卦衣着咩咧？我問你啊，你着極都係嗰個色嘅。係咯，着極都咁上下啫嘛，咪都係八卦衣嚟㗎。咁你冇得唔着㗎喎，你唔着就唔係，喂呢個都唔係嚟嘅。係啦，冇錯啦。咁你要識水都冇得點。咁仲有關公係一定着綠色，張飛一定嘅。張飛係黑色啦。黑色。黃忠橙色啦，橙係，或者黃都得嘅，所謂金魚黃啦，所謂金魚黃嗰類啦。呂布紅都係粉紅。呂布都係粉紅，因為佢嗰幾個咧
係接近一啲靚嘅，即係佢三國描寫都係呢幾個係靚啊嘛。呂布、周瑜嗰啲係美豐容嘅嚇，咁啊趙雲就不嬲都白袍小將，咁咪白鬚都仲係白袍咯，係嘛？咁佢梗係做咗好多件，佢梗係做咗好多件。好啦，我差唔多夠時間要觀眾問嘢，係但係我最多要問多一條題目，因為我自己覺得好重要。《三國志》同《三國演義》嘅分別，輝哥。講句嗱，我講句不中聽嘅説話，而家成個三國歷史咧，俾《三國演義》歪曲咗嘅。其實《三國志》係冇咁多橋喺裏邊嘅嚇，即係你話借東風係咪孔明咧？邊有啫？嗰場仗係擺明周瑜贏嘅，係嘛？5萬幾人打贏83萬人，但係而家咧就成個功勞擺咗落孔明度，咁你個周瑜係咪即係死咗都唔眼閉啊嘛？即係其實真係佢打贏啦嚇。呢個咧就即係話孔明嗰個柴桑吊孝，佢係真孝，唔係假嘅。佢冇咗個人啊！你明唔明啊？唔係對手咁簡單啊！佢咪多個人頂住曹操，因為嗰度真係大軍嚟㗎，唔係假㗎。佢北方幾多人馬係咪先啊？咁你喺南方冇人，大家聯盟嚟頂住佢，淨係呢邊孔明呢邊唔夠人頂㗎嘛？你明唔明啊？你係有幾個將啊？係嘛？咁有冇兵得㗎？夠唔夠兵得㗎？你唔夠兵，所以咧嗱，《三國演義》有度講得啱嘅。孔明係唔想周瑜死嘅。所謂三氣就係你最多激，即係你最多起氣龍口啦。唔好真係打嗰陣危險咯，真係打咗佢一邊啫嘛。係啊，其他個個喺度搞震㗎咋，玩佢㗎咋，係啊。見你都單人獨馬啦，係咪先？唔玩你係咪即係咁？咁呢個咧就係話《三國演義》有呢個感覺，《三國志》係冇寫出嚟嘅。即係呢啲咧就係小説裏邊嘅描述，因為中國歷史咧好奇㗎，冇褒貶㗎。中國歷史就係阿甲打阿乙，邊個贏咁嘅咋？真正嘅歷史得幾句，咁你點知道成件事嘅起因同埋最尾係即係你知結果，但係起因你冇寫，好多時冇寫，你春秋都冇寫㗎，係嘛？淨係鄭伯克段于鄢咁寫咗幾多嘢啊？公羊谷梁咁寫咗幾多嘢落去係嘛？咁其實孔子就係寫咗幾個字啫，冇㗎啦喎。咁你即係我哋中國唔知點解寫歷史咧係冇褒貶嘅，即係冇邊個啱邊個唔啱。呢個咧又都係一件奇事。所以咧好多將個歷史寫成變咗故事咧，就變咗質。呢個我就覺得真係問題。嗱，你話叻嘅人幾多係嘛？你話孔明叻唔叻咧？叻。但係如果照一路咁計起上嚟，劉伯溫叻過佢。點解？劉伯溫統一咗啊嘛，孔明都唔統一到啊！打到最尾係佢隆中對都話天下三分係嘛？咁你既然你定咗天下三分，點解你六出祁山咧？你出去做咩嘢咧？係咪先啊？即係好多嘢係自己搏唔掂自己嘅。即係喺歷史人物裏邊咧，最亂嘅時候就最多英雄，最多叻人。咁你話一亂嘅時候咁多叻人，嘥晒啲叻人，分開得唔得？呢個遲啲出世嚇，嗰個又遲啲，咁得唔得咧？唔係一堆一窩蜂，越亂嘅時候就越多叻人。你吳越春秋都係成堆叻人嚟㗎，係嘛？咁即係喺我哋嚟講讀歷史咧，都其實有陣時咧都好心噏嘅嚇。因為尤其《三國演義》，佢歪曲咗好多嘢。其實貂蟬冇嘅，邊有個貂蟬啫係嘛？喺歷史上面完全冇嘅嚇。咁就喺我哋讀歷史同埋讀嗰個演義咧，係的而且確要個心係分兩樣。點解戲曲一定歸演義咧？因為佢有故事啊嘛。我哋講歷史好似上堂咁，邊個嚟睇啫？係嘛？好似上歷史堂咁，邊個同你嚟睇啊？冇人嚟睇㗎嘛係嘛？呢個就係咁解啦嚇。好啦，差唔多剩翻15分鐘，咁我睇下大家有冇嘢想問啦。如果你哋有嘢想問嘅，康文嘅同事會攞個咪俾你，你可以舉手。
各位好。我係想問下燕姐，你知啊？燕姐，我你唔使驚啊，我問得好簡單嘅。你好尖鋭嘅。知咩嚟啊？你聽過就知。我想問下你啊，你貂蟬咧呢個角色啊，你做過未？話俾你聽，冇做過就呃你嘅。話俾你聽，我做過好多，亦都係呃你嘅。咁今次演出咧，其實都幾費心思㗎。亦即係頭先阿 Bobo 姐話齋，咁小氣你點做啊？咁樣嗱，我又有一句解釋大家喎，戲唔在於多同埋少，最主要係你自己去點樣去演繹呢一個角色。若果喺好小戲裏邊，你行出嚟嗰兩三下，但你做到嗰一樣嘢，咁你真係一個演員。其實我哋做到而家咁大年紀啦，可以唔使話俾人，唔怕話俾人聽，係咪啊？係人都知㗎啦，幾多歲係嘛？咁喺我哋呢個年紀裏邊做戲，係咪要講真係戲啊？唔係細路仔嗰啲玩下嗰啲。我哋而家係要揸咗嗰個劇本，所以我哋唔理係多抑或係少，最緊要你要明白裏邊嗰個演員。你要將你自己當係裏邊嗰個演員，咁樣去做嗰一個角色咧，就算少，你做得到，其實亦已經係一個獎勵，我覺得係好事嚟咯。我仲想問你啊，咁其實你有冇做過關公遇下識貂蟬嗰個貂蟬嘅角色？我好似同阿普波叔嗰陣時，我哋去英國登台啊，係啊，去英國登台嗰陣時，我做過㗎，係做過㗎，係做過㗎。其實喺香港我都做過啊，係咯，係咪羅家英啊？定呢話普哥啊？羅家英啊，真係奇怪嗬！羅家英做關公。係啊，我真係，我做過。咁我咧就問完啦，燕姐，真係多謝你啊！咁而家輪到阿輝哥喎，阿輝哥咧都好簡單，一樣簡單嘅。我想問一問你咧，呢個周瑜嘅角色咧，我嘅見識咧就係阿長哥啊，阿星哥啊做過嘅。咁李師傅你都做過啦，麥炳榮應該係嘛？點知做過唔止做過係嘛？佢拿手戲嚟㗎，佢嘅拿手戲嘅首本戲嚟㗎，佢叫做《銅雀春深鎖二喬》嚇。不過佢咧40幾開始就唔做啦，40幾開始未到50嘅佢就唔做啦。太辛苦啊！即係佢覺得最好辛苦啦，唔制。咁佢同黃飛虎嗰個角色都係嗰個年紀唔做㗎咯，先。唔係，黃飛虎做到好後，做得夠嘅，做到晚年。你係一路有冇睇？最尾嗰兩台戲佢都仲做黃飛虎。咁幾歲啊佢？69。69。69。佢70生日之前走嘅。哦。未到70生日。哦。輝哥你好啊！你好。其實我想問一下咧，因為我哋而家喺坊間咧時時睇嘅周瑜戲咧，基本上演出嘅咧都係阿星哥嗰個周瑜戲啦。咁但係就阿輝哥你即係喺呢個戲曲節一路都提到咧，你演呢一個三戲周瑜咧，其實係一個古老版本嘅周瑜戲嚟嘅。你可唔可以即係略略介紹一下咧？其實呢一個古老版本嗰個周瑜戲嘅分場大約係點樣咧？同埋咧就喺佢裏邊咧有咩特色嘅地方咧？我哋睇嘅時候咧係要留意一下咧嚇。嗱，其實咧呢個版本咧就我師傅做嘅時候都改新咗嘅。咁但係佢教過我咧就係最舊嘅版本啦。我亦都同另一位老前輩做過咧，就係淨係做長路花檔嗰位叫邵漢生。佢就拍電影，我以為佢拍電影嘅啫，原來佢識做大戲嘅，我都唔知嚇。咁佢張飛咁問我識唔識做呢個版本，我話識，師傅教過，咁佢同我做。咁咧就呢個版本係比較古老嘅。咁個好處喺邊度咧？第一就係話我哋舊陣時呢套戲係咁樣做，話翻俾大家聽。第二咧
就冇枝節嘅。你而家你話邊個版本邊個版本我都唔反對嘅，唔反對。但係喺情節裏邊咧，就唔係按戲曲嘅情節嘅。你戲曲情節邊有艷曲醉周郎嘅啫？你諗下個小喬夠唔夠膽教個周瑜行兵調將啊？係咪啊？你嗰時完全個社會唔係咁嘅。同時嗰個叫做周瑜喎，仲要係嘛？咁你而家寫戲，梗係因為蛋冇戲做，咁啊俾多啲嘢佢唱啦，係嘛？即係個票舞啊，教個韓信行兵調將，係嘛？個貂蟬啊，教個呂布教個小喬教個周瑜行兵調將，其實係唔可能發生嘅事嚟嘅。咁舊時做三國戲咧係冇乜花旦嘅，舊時真係一個崗位就係一個崗位，你明嘛？所以三國戲咧喺粵劇後期唔盛行嘅。就係呢個原因啫嘛，因為冇乜花旦，咪嗰啲正花旦做咩好咧？係嘛，因為冇乜戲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拎翻呢套戲出嚟咧，就話俾人聽，舊時呢套戲係咁樣嘅。你而家睇其他嘅戲曲，呢套戲都係咁樣。你睇啦，京劇啦，京劇做三味周瑜都係咁樣，都係起兵，都係困城，都係見黃忠，都係見魏延，都係見張飛，都係歸天。一樣嘅，你睇其他劇種都係一樣，係我哋就個小喬多咗嘢做咁解啫嘛。咁我哋仲有啲版本咧，就個小喬係唔俾佢起兵添嘅，係出嚟阻住車慢咁嘅。你諗下舊時會唔會啊？係咪一個統帥起兵個老婆走出嚟叫唔好啊？你真係你想死啊？係咪？梗唔會噶嘛，係嘛？即係你揦埋眼諗都諗到啊！尤其是舊社會裏邊，舊社會裏邊咧唔可能嘅事嚟㗎，係嘛？咁即係我就做翻一個版本，我就話俾人聽，我哋粵劇就是這樣的，係咁啦，冇嘢。可唔可以略略介紹一下咧？你今次演出咧嗰個分場啊，即係由頭場大約係嗱，其實咧最早期咧，即係我哋而家可以話係兩出戲嚟嘅。三江口嗰出咧就即係龍鳳呈祥啦，京戲叫龍鳳呈祥，我哋叫金露寺。咁啊金露寺咧，金露寺咪金露寺咯。金露寺咧就趙雲擔嘅，你明啊？即係佢保主過江。不過唔好意思，即係話我哋開始嘅時候咧會由金露寺開始嚇，因為佢引落去啊，你明啊？因為金露寺就係跟住，因為周瑜定美人計啊嘛，美人計咁你點知俾人識穿咗，失敗咗。咁啊，於是就到佢嗰個孫尚香就想困住個劉備，就唔好翻去荊州。咁啊，結果趙子龍又去催歸，咁啊曉之以利害，咁於是三個人一齊走。孫尚香咧就情願跟劉備翻去荊州。咁周瑜就追到江邊，咁就到個孔明整個周郎妙計安天下，賠了夫人又折兵，就氣到佢當落暈咗。咁跟住。佢再起兵，假途滅壁，即係第二個計策，假途滅壁，諗住攞翻去荊州，結果又俾人識穿咗，咁所以咧，到後尾三戲之後就死啦。成個故事就係咁嚇。唔該晒咁多位前輩好。哦，唔係佢有咪啊，有咪。係。我問兩樣嘢，快少少係。早前咧，國家京劇院就過嚟香港做咗一套戲叫《群借華》啦，即係群英會華容道借東風咁啦嚇。我好想問下，粵劇其實有冇前輩做過呢一套戲咧？其實叫火燒赤壁，係有。不過我出生嘅年代，因為興咗鴛鴦蝴蝶，所以呢套戲咧就可以話失傳咗，即係我唔識啦。即係我唔識嚇，咁咧裏邊當然有一啲我哋仲有嘅嘢啦嚇，但係完整成套就我冇見過啦，即係我出生以來都冇見過嚇。好，唔該肥哥。唔使。咁仲有一個問題係想問下龍哥嘅，係因為咧我一直揾緊你一本書就叫做《尋龍如雪》咁我終於呢段時間我揾到咗嘅啦，但係未到手。咁我好想問下啦。龍哥，即係咁多位前輩，我知道近呢幾年都出咗好多書。咁龍哥有冇計劃喺不久嘅將來又會計劃再出多一本關於你嘅自傳咁咧？睇下機會啦，因為要演多啲戲，
遇到多啲事幹，咁先至可以寫到啲俾大家睇嘅。我淨係空口講白話，我可以寫戲都得啦，係嘛？唔係咧，你由3歲講起咪得咯。咁太長片咧就係唔係嗱？講真係自從上次呢條街咧都一段時間，咁喺呢段時間裏邊咧都有好多經歷，亦都有好多演出過啊咁成，咁或者不久將來咧，如果係或者係有興趣有志嘅人士一齊大家傾偈嘅時間，或者會都未定，拭目以待咯。等啊，大家等。頭先有係嘛？邊個？你係啦 ，OK。輝哥，想問下咧，同我哋講講呢2日嘅戲，有邊一啲係古老唱古老嘢嘅啫？其實咧，金露寺有一大橛係唱古老嘢嘅，即係唱古腔嘅所謂啊，官話，所謂官話。咁就三戲周瑜開始咧，就幾乎全官話，即係由起兵開始咧，就幾乎全官話啦嚇。咁就阿龍哥嗰度長板波咧都有啲嘅，有少少啦，咁有啲嘅。我哋有字幕㗎，係唔使擔心。唔係佢中哋英文字。佢哋而家冇得驚㗎啦，驚都買咗飛咯。啊，係啦，字幕機壞佢都買咗飛啊，冇辦法。好，係。長板波都有馬馬槽咯，長板波有。長板波裏邊有個松有馬槽。好，冇乜人得係啦。仲有小許。好，得。剛剛咧，阿龍哥同阿輝哥曾經提過咧，就我哋趙雲嘅服飾咧，其實有一個即係標準嘅 colour code 嘅，咁佢咁就係即係白底藍邊嘅裝飾啦。咁但係咧，因為最近呢幾年咧，我睇過啲外省戲咧，咁佢做趙雲晚年嘅時候咧，即係例如空城計。空城計再之後啦，即係連營。唔係啊，空城計仲遲過連營噶嘛，佢6出奇三空城計係。應該係收姜維係啦，係嗰段段時間，空城計嗰段時間就係收姜維嗰段時間。係啦，即係喺收姜維嗰段戲，好多時咧，我見到咧就有啲京劇嘅版本或者其他外省戲嘅版本咧，有啲演員咧，其實佢係着金魚黃色嘅大靠嘅。咁我想清楚一下咧，係咪因為年紀嘅問題咧？其實喺嗰個掛白鬚嘅趙雲嘅時候咧，我哋係可以用即係金魚黃呢個服飾咧嚟演出我哋呢個戲曲。你有冇聽過？我近期咧聽聞啱啱嚟嘅戲曲外省戲嚟到有趙雲係着紅色嘅戲服添，金魚黃有着係紅色咯。我咧我唔敢同你拗，因為我就真係未聽過。啱啱見過 ，OK， 係中國京劇院啊？京劇院我見過，同埋啱啱嚟嗰個秦腔演出收姜維咧，都係着金魚黃嘅。我想清楚一下，究竟會唔會係地方戲曲嘅不同啊，還是係即係因為年紀嘅問題，我哋可以即係用呢一個裝束咧？嗱，我就未學過呢出戲，而且咧接觸少，所以我唔敢同你拗。但係咧喺我嘅認知裏邊，即係我識嘅嘢咧，就趙雲係冇換嘅，從來都係白底衫藍。咁啊講句特別啲咧，點解周瑜着得白底衫藍嘅？如果唔見趙雲，明唔明啊？如果佢出戲裏邊唔見趙雲嘅，周瑜還周瑜一套戲啊，就可以着白底衫藍嘅。一見到趙雲咧，就俾翻條白底衫藍佢着噶啦。呢個咧就係戲曲裏邊嘅規矩嚇。你話點解冇解？因為嗰套白底衫藍係趙雲嘅嚇。但係咧，仲有樣嘢得意嘅，就係舊時啲戲班係全部着公家嘢，
喺嗰個年代咧，就得一套白底衫男。你明唔明啊？一見到個趙雲咧，全世界讓佢俾佢咁，就咁啦。就呢個咧就係舊時嘅所謂規矩。咁啊，後期你話你而家10套都得啦，係嘛？個個知。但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唔知嘅。即係你話著金魚黃咧，我好似冇見過。就我見過收姜圍都係白球。咁呢個我唔敢拗嚇，或者有老規矩都唔定嗱，我就唔敢拗。仲有冇問題？咁樣呢，多謝晒今晚大家嘅嚟臨啦。我哋26號、27號晚見，係沙田大會堂。請大家準時入座。如果唔係咧，可能會你 miss 咗個頭初嗰個頭咧，你好難跟落去，因為又要好用心機聽嗰啲官話，又要欣賞啲我哋好大棚人啊，真係好多人嘅呢兩出戲。我今日淨係寫收條，寫到我手語都未寫完啊！因為真係好多人。咁無論大中小嘅人都多咯，即係角色嚟講都多，不過比較少女人咯。淨係喺個台度8件扣、9件扣，所以好虛冚咯。咁到時見啦，多謝你哋。多謝。